各位朋友，大家好！今日我哋開始講呢個戰國時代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外交家或者呢個說客，就係蘇秦嘅故事。咁呢，其實我哋上次就講完呢，即係龐涓同埋呢個孫臏嗰個嘅鬥法啦。咁呢，而我哋再之前呢，就講完呢，就係商鞅變法啦。咁而商鞅之後呢，秦國呢就變得越嚟越強大。咁咧，商鞅變法咧，主要就喺秦孝公嗰陣時候去到實行呢個嘅改革。咁秦孝公死咗之後咧，佢個仔秦惠文王咧就接過呢個迅速崛起嘅秦國嘅政權啦。咁而且咧成為其他列國嘅眾矢之的。咁咧就而當時咧秦國一國獨大嘅局面咧已經係初步形成，係啦。咁六國之中咧，係冇一個國家咧係有能力咧再同秦國係單獨抗衡。咁面對呢個咁嘅局面咧，六國咧唯有採取咧係能夠適應新形勢嘅生存策略咧，去到對抗秦國。即係佢哋都諗住咧係聯合起嚟。咁當然未必係所有六國啦，咁可能個別有啲咧，大家聯合起嚟。咁而秦國面對咧六國咧有機會聯合埋一齊咧，佢都要採取一個新嘅外交嘅策略咧，去到咧係逐個擊破讓到咧六國唔會聯合埋一齊嘅。咁喺呢個過程入邊咧，有兩個人係對於六國嘅生存或者係秦國點樣去到稱霸天下咧，係起着咧關鍵性嘅作用。咁我哋今日就講其中一個人嘅故事，佢就係蘇秦。咁咧就蘇秦咧本身咧係呢個佢字季子啦，咁咧係呢個東周嘅洛陽人嚟嘅。咁佢早年咧就去到齊國求學，就拜呢個鬼谷子為師。咁如果鬼谷子大家咧有啲記性咧，都知道咧鬼谷子咧就係孫臏同埋龐涓嘅老師嘅。咁學成之後咧，外出遊歷多年，但係咧佢本身咧學完嘢之後咧仲未揾到個着落喎，所以佢非常之窮困潦倒最後咧因為冇錢咧就而翻到屋企咁家人咧私底下咧都譏笑佢咧不事生產，淨係死剩把口，捨本逐末田又唔去耕，就掛住讀埋啲無謂嘢。咁蘇秦開頭咧都好慚愧嘅，於是咧都冇面離開家門，費事出去使錢，唯有屋企點樣咧遍觀所藏之書咁咧佢暗自喺度感嘆就話咧，從師受教，埋頭攻讀卻係咧換唔到榮華富貴。我讀咁鬼多書嚟有乜鬼用咧？係啦。於是咧就揾到咧《陰符》呢本書講一啲陰謀詭計嗰啲即係嗰啲策略一啲嘅權謀嗰啲嘢咁佢埋頭鑽研。咁1年之後咧揣摩出咧合縱連環之術，咁認為咧佢憑住呢樣嘢咧一定能夠說服當世嘅君主咧去到重用佢。咁咧蘇秦佢首先將個目標咧就定喺洛陽，因為本身佢就係洛陽人。咁佢就去見周天子啦。當時嘅周天子叫周顯王，但咧顯王咧周圍嘅大臣咧一向了解蘇秦嘅為人，就覺得佢吹水得把口，所以咧就睇佢唔起，亦都知佢咧撈得好唔掂咁所以咧當蘇秦咧去侃侃而談，即係將佢嗰套理論咧講出嚟嘅時候咧，大家都覺得佢咧好唔實在，咁而因而咧令到周顯王咧都唔信佢啦。咁所以佢冇計啦，咁唯有咧就去第度再揾另一個君主傾過啦。於是咧蘇秦咧就西行去到秦國，而當時咧秦孝公已經係身故咗。咁所以咧佢就游說秦惠王咧兼併列國，稱帝而治嘅。咁但係咧當時秦惠王咧仍然覺得咧當時時機仲未成熟，雖然秦國係好強，咁但係咧
當時秦國咧啱啱處死咗商鞅啊，對於一啲外來嘅說客咧都係咧比較詐忌亦都係比較抗拒，所以咧當時咧即係國家仲未係強到咁嘅階段。另外就係話當時都係同商鞅，因為商鞅本身係魏國人或者叫衛國人嚟到啦，咁同即係而家你呢個蘇秦咧就東周洛陽嗰邊嘅人又唔係我秦國人，咁所以當時咧係暫時將佢建議咧擱置咗。咁蘇秦離開咗秦國咧，佢都慘啦，即係去到邊，佢認為自己嗰個學問或者個策略係好有料嘅，但係咧一次又一次俾人拒絕，離開咗秦國咧，向東邊去趙國啦。咁當時咧趙國嘅國君就叫趙叔侯，就任命佢個細佬叫趙成咧，就做即係宰相封為呢個鳳陽君。而呢個鳳陽君咧又唔中意蘇秦喎，咁蘇秦咧食白果即係碰壁係啦，可能俾人省到一面屁咧，咁咧就離開咗呢個趙國啦。咁哇！你知以前即係中國咁大又冇飛機又冇高鐵，其實去咁多個國家真係好辛苦。所以我哋見到咧，今次蘇秦咧就係真係不成功變成仁啊！咁去到公元前334年咧，蘇秦就去到燕國啦。咁等咗一年咧，年幾咧先見到燕文侯。咁蘇秦咧就游說呢個燕文侯啦。咁咧就係佢就先從地理位置分析咗燕國同趙國相依之勢。咁跟住一批評咧，燕國咧戰略錯誤，佢都好直接喎。咁咧亦都好擔心咧，千里之外嘅秦國咧又唔擔心咧，即係佢意思就話呢個燕國咧就擔心千里之外秦國，就唔擔心百里之內嘅趙國係啦。最後建議咧就話佢呢個戰略思想錯誤啦。最後就建議燕文侯咧就應該咧去到聯合埋趙國，因為即係咩意思咧嗰個咧就係希望佢同趙國咧結成一氣嘅係啦。咁咧就係話，因為咧你應該首先處咗近啲嘅鄰居先，你就咁遠擔心秦國嚟做乜啦？仲隔咁遠中間隔幾個國家，不如就但係如果秦同埋趙咧夾埋一齊咧，你就大鑊啦。咁不如你快脆脆咧合縱咗趙國，即係聯成一氣，成為同盟咧，就係一個最好嘅一個嘅策略。咁燕文侯咧，終於覺得咧蘇秦嘅嗰個建議好有道理，所以咧就應承蘇秦咧如果你能夠用合縱之計咧維持燕國嘅穩定咧，佢就願意成個國家咧去到咧報答呢個蘇秦。咁咧，於是咧佢就資助咧蘇秦咧車馬金帛咧，即係嗰啲車馬費咧，就前去咧，同埋啲禮物咧，前去咧遊說呢個趙國啦。咁究竟咧蘇秦係咪可以改變佢嘅命運咧？終於佢揾到個人咧，去到咧欣賞佢。而所謂合縱嘅策略咧，就係話東至西、西至東打橫咧一條直線，六國咧連成一氣咧，係對抗強秦嘅。咁究竟蘇秦去到趙國會有啲咩情況發生咧？佢係會真係游說到趙王啊，定係咧又係俾人省到一面被踢出去咧？我哋下集再分解。